授你好，對於讀寫障礙學生，傳統嘅抄寫對佢哋嚟講效能極其低。家長普遍覺得陪伴小朋友溫習可能會有啲折磨，反覆抄寫到頭嚟又唔記得晒。咁究竟家長喺屋企可以點樣利用多感官策略，幫助讀寫困難嘅小朋友建立文字同埋記憶嘅連結，令到溫習唔只係得淚水呢？其實咧，有關讀寫障礙嘅學生咧，我估咧學校通常咧都有啲調適俾佢哋嘅。校長可唔可以講下先？跟住到我講咧。其實咧，學校咧對於讀寫困難嘅小朋友咧，我哋首先抄寫嘅功課我哋會減半啦。另外，如果係重複性嘅練習咧，我哋都會減少嘅。因為咧重複咧，其實咧就未必等於咧會做得好啊，反而咧知道呢個錯誤喺邊度。咁所以咧嚟幫讀寫障礙嘅學生咧，其實咧我哋有5部曲嘅。咁第一個部曲咧就係話咧，其實係非常之重要，就係內容啊。究竟我哋俾啲咩學生咧，俾啲咩嘅內容啦，或者俾啲咩字啦，或者俾啲詞啦，俾啲學生去認讀先啦。好多時候我哋會揀咧，即係我哋好深嘅字啊，或者好深嘅詞。其實咧嗰啲咧對佢哋將來作文咧，其實冇大幫助。所以咧揀字咧詞去認讀咧係第一個咧，即係必勝嘅，即係一個重點嚟嘅。第二樣嘢咧就係方法啦。好多時候我哋都話抄寫啦，或者係減少抄寫都非常之重要。但係咧可能咧我哋會留意分析咧小朋友咧喺乜嘢地方特別錯得緊要。例如啦，可能咧例如我哋話聽聲音嘅聽字啦，可能個小朋友咧某啲部件硬係重複咁錯，咁我哋咧就集中嗰啲部件嘅處理啦。咁所以咧呢啲咧係非常之重要嘅。第三樣嘢咧，頭先家長會提到或者老師提到啦，就係話我哋多感官。咁其實咧，即係當然我哋係又可以有多感官嘅方法，但係反而咧，我哋會發現咧，可能有啲嘢咧更加重要喎。例如口頭嘅造句啦，係嘛？多啲同小朋友去傾談啦。點解咧？因為語音記憶好重要啊。如果佢生活上邊咧多啲詞彙嘅時候咧，其實佢見翻文字就會發覺，哦，原來我口頭講嗰個字咧就係喺書本上面嘅字，咁咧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跟住啦，又係啦，好似 ADHD 嘅學生一樣，少少嘅成功。所有我哋 SEN 嘅學生咧，我哋都會提供咧少少嘅成功，因為咧我聽到學校咧其實提供好多少少成功嘅機會俾學生，我哋覺得咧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。最後啦就係閱讀啦。咁你會話啦，讀寫障礙個學生閱讀唔得嘅喎，反而咧我哋會諗翻咧揾一啲合適閱讀嘅佢哋程度嘅一啲嘅讀本啦。咁所以咧頭先你會見到我哋喺圖書館裏面啊，我哋喺拍攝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想鼓勵咧學生啦、家長啦同埋老師咧多啲同讀寫障礙學生咧有閱讀嘅機會嘅。咁呢啲方法咧，希望大家可以用到啦。所以咧近年學校咧，我哋都推行閱讀嘅獎勵計劃啦，我哋希望咧小朋友咧可以揀佢自己啱嘅程度，無論係中文書啦、英文書啦，而且咧我哋都喺小一咧，我哋都引入咗咧用蒙特梭利嘅教學法啦。當然除咗口語之外，我哋都有一啲部件嘅解冊啊，入邊都有一啲觸感嘅，讓佢哋咧多一個渠道咧去認字啊！我哋好希望咧小朋友從小開始扎根，能夠將個認字量提高，對於佢哋無論佢哋講嘢啊或者寫嘢嘅自信心咧，都會大大提高。真係非常之好啊！校長啊，我哋係咪時候去睇翻我哋啲小動物啦？係啊，老師啊，咁我哋今日傾到呢度啦。OK，拜拜。